捉咗奸夫！田老爺，田老爺，田老爺！放咗我啦！冇啊！你哋放咗我啦！田老爺，田老爺啊！你放過我啦，唔好浸我豬籠啊！田老爺，你哋放咗我啦，放咗我啊！唔好啊，唔好浸我豬籠啊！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哋嘅！掟佢落去，浸死佢！浸死佢！浸死佢！咁嘅事，我哋翻去。根據總部嘅指示，派嚟呢度嘅有個處長、一個沙展、一個散仔。P C 5726黃小明，1987年喺警察學堂以1級成績畢業，請多多指教。P C 167老賢，1947年警察學校1級成績畢業，當差20年未拉柴，所以係一柴。可以指點你嘅日轉行，可以轉行就即刻轉行。多謝前輩指點，多謝前輩雞蛋。唔好前輩前前輩後，人哋背後叫我老爺，當面係叫我老爺。老爺，咁你食過早餐未啊？未啊。你食雞定食雞蛋啊？梗係雞蛋啦！啲雞啱啱生完蛋，你劏咗佢啊？傳開去仲邊有雞肯生蛋喎？嗱，喺市區度做差人，可能要記住10幾條禁忌。不過喺西灣呢度做差人，禁忌只有2條。哦，邊2條啊？你啱啱犯咗第1條，好奇。如果我係好奇嘅，第一個問題我應該會問：點解西灣又叫猛鬼灣啦？啱啱又犯咗第2條禁忌，講鬼。鬼？
你食咗早餐未啊？未啊？哦，咁你食啦，啱晒你啊，因為有晒你啲口味喺度。仲食得落咩？村長，你唞順氣先講啊，咩事啊？沙灘上有條屍，衝咗上嚟啊！喂，原來浸死個樣咁核突噶，有咩發現啊？死者係女人嚟噶。你阿媽嘅係女人啦，咁叫發現咩吓？你頭先講咩啊？講多次。你阿媽嘅係女人啦，咁叫發現咩吓？啊，木板。冇錯，由今朝啊，你哋擘大眼嗰秒鐘開始，我已經係西灣警署嘅處長。Attention！起屍167，老嚴報道。起屍5726，黃小明報道。講，你阿媽嘅係女人啦，咁發現係死者係女人，咁叫發現咩？死者係女人，我阿媽又係女人，但係死者唔係我阿媽，咁算唔算發現啊 ，Sir？乜你阿媽又係葬身大海，到依家仲未浮翻上嚟咩？啊！擘開口睇下。要你啊！啊？見到啲乜嘢啊？條脷啊！口裏邊係梗係有條脷嘅啦，廢話。佢滿口泥啊！滿口泥即係話死者係喺水裏邊浸死，唔係死咗先至抌落水。阿 Sir，呢個發現好重要喎。當然，使唔使咁擦鞋啊？唔係擦鞋，呢個發現的確係好重要，因為死者如果係死咗至俾人抌落水嘅話，即係俾人謀殺然後棄屍大海。如果係謀殺案嘅話，根本就輪唔到你呢咁級數嘅人去插手。我冇諗過要插手啊！我命令你插手，即刻 call 東灣派條船過嚟，將條死屍運去香港嘅殮房，然後順手攞埋個驗屍報告翻嚟。Yes sir。人浸死嗰陣係咪好辛苦咧？死咗之後，佢哋又會唔會變鬼咧？哇！如果而家變鬼，我咪好大鑊！我唔係咁得人驚係嘛？唔係，你啲頭髮難睇啲啫。唉，呢啲叫禾稈冚珍珠啊！難睇嘅頭髮下面有個充滿智慧、學識同埋理論嘅頭腦。My name is Queens， 首席驗屍官陳大文，你叫我昆西得啦。我係 PC 5726黃小明，係跟西灣嗰單 PBF 嘅。你當我差有幾耐啊？我啱啱喺學堂畢業，今日係我第一日喺西灣警署翻工。咁即係話呢條係你見嘅第一條屍咯？都唔算噶啦，我老豆死嗰陣，親人哋嘅遺體唔係叫做屍，我話你呢條係第一條屍係第一條屍，我睇嘅有睇錯嘅咩？係第一條。屍分幾多種啊？太複雜嘅嘢我唔知噶喎。屍咧就分全屍、新屍、碎屍、乾屍同埋腐屍。你知唔知浸死叫咩屍啊？脹屍。啱一半。浸死嘅屍因為全身無限制咁沖水，所以發脹，列為脹屍係啱嘅。但係唔好忘記，如果浸得太耐，屍身一樣會腐爛。有時隨手一掹，手皮就好似手套咁掹咗出嚟啦。唔使驚，呢啲唔係手皮，係手套嚟嘅咋。我再考下你，如果吊頸死嘅列入咩屍啊？昆西醫生，講翻我送嚟嗰條屍啊！啊，你送嚟呢條屍肺部同胃部大量積水，口鼻喉大量積沙，身體並冇表面嘅傷痕。
昆西醫生啊，我想知份報告幾時得？我希望盡快離開呢度。官方定私人㗎？乜驗屍報告都有私人嘅咩？有啲死人講出嚟都冇人信，我會另外寫一份私人嘅報告留翻俾自己睇嘅。有啲咩講俾人知都冇人信㗎。嗱，就講我啲頭髮啦，出入雪房多先至會變，近得防腐劑多先至會變白。又譬如，講翻驗屍報告啊，好唔好啊？你帶嚟嗰條屍，官方嘅報告我會寫死於意外，致死嘅原因係浸死。至於私人嘅報告，我會寫謀殺。謀殺？謀殺佢嘅兇手係水鬼。嚇！好嘢，唔笑，證明你有啲慧根，知道我唔係發噏風。年青人，我喜歡你。水鬼係點嘅樣？係咪真係好多人驚嘅咧？喂，冇事嘛？咩事啊？冇事，發白日夢啫。唔好再幻想。老爺，你信唔信有水鬼㗎？唔信笑呢啲嘢嚟做咩啊？唔通開夜火會啊？喂，水鬼唔知點樣嘅咧？唉，同你講過，日頭唔好講人，夜晚唔好講鬼啊嘛。講鬼會點啊？就會見鬼咯。喂，我唔見啊，咁你見唔見啊？梗係唔見啦，我哋時運高啊嘛。時運高，你講俾我聽啊！係，聽日先講得唔得啊？而家講啦，我怕咩啫？你話過我哋時運高噶嘛？聽啲老人家講，做水鬼好慘，日頭太陽猛，就好似浸咗落個油鑊度咁，新燒火慶。到咗夜晚，日頭收咗，啲水呢又冰寒透骨，落雨仲慘，好似萬箭穿心。愛人，你死得好慘啊！咩聲啊？咩聲啊？咩聲啊？咩事啊？邊有嘢啊？喂，喺度燒咩啊？哦，燒啲溪錢俾隻水鬼啫嘛。水鬼？咩水鬼啊？阿 Sir 啊，係法醫官同佢講，呢個灣有水鬼掹人落海啊！水鬼？當居，我今日飲成晏晝水啊，等到皮都巢埋啦，鬼影都唔多隻啊！水鬼，如果真係有水鬼，你仲喺度放粒屁？你啊，落水，即刻落水！咩事啊？證據，我要水鬼嘅證據。算啦，阿 Sir，黑媽媽，聽日先啦。今天的事今天做，好危險嘅喎。危險？連你都信有水鬼啊？唉，佢唔識游水㗎，叫佢落水有冇水鬼嗰啲死梗啦。咪住，喺討論我落水死唔死金之前，大家搞清楚。如果要落水辦案呢，係水警做嘅事嚟嘅。好，水警啊！唉，無端端得罪上司，你時運都唔高得去邊啊？我時運唔高，唔通低啊？警察生涯是一個噩夢，早上迎接我的是一條發脹的女屍，下午陪伴我的是一條又一條的全屍。哦，殮房，你的名字是惡魔。哦，乳房，你的名字真好啊！大家都是房，為什麼差別這麼大？一個吃奶粉長大的男孩子，一個從未接觸過乳房的男孩子。哦，上帝，為什麼你要讓我在殮房度過下午呢？還是要我認識那喜歡胡言亂語和湯絲的昆西醫生嗎？難道我真的時運低嗎？低到可以見鬼
是水鬼，不是；是女鬼，也不是，而是見我的大頭鬼。其實世界上應該冇鬼嘅。老爺，係你啊！你喺度發咩神經啊？我俾你嚇死啊！我俾你嚇死啊！真啊！你行入嚟冇聲嘅。我以為你瞓咗嘛，點知你鬼鬼祟祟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唔好話俾我知見到乜嘢啊！就算你見到乜嘢，你都話唔識我啊！費事佢嚟搵我啊！做到啦！啱啦，我扯佢，我扯佢。黃小明，你真係可愛，我會保護你，我唔會俾人哋傷害你，亦都唔會俾任何人喜歡你。你知唔知你做緊乜嘢啊？梗係知啦，村長扯旗啊嘛！你神規㗎？你自己冇得扯，嚟呢度扯。今日風平浪靜，水不揚波。電視台天氣報告個公仔啊，都係掹枝花吹口哨㗎。天文台唔加機㗎。你嚟呢度扯好嘅？係啊，村長你有所不知啊！知你個頭啊！你知唔知今日係禮拜啊？幾多人嚟游水啊？我哋淨係得禮拜六同禮拜做啲生意咋。你而家扯紅旗，想靠害我哋啊？你係咪 short 咗啊你？唔係啊，因為個海有水鬼啊！哎呀，佢真係疏咗啦！黐緊你，亂噏廿四，快啲放翻支紅旗落嚟！村長，為咗公眾安全，我有權扯紅旗唔俾人落水嘅喎。為咗大家嘅肚皮，我身為村長，我有責任落咗支紅旗。村長，你聽我講啦，講你個頭，扯！我叫你攬事啊！扯啦！嗱，如果你再係咁，我可以拉你嘅喎。拉我，不如我拉你啦！唔要嘛！喂，我翻嚟叫你幫手，喂，幫手啊！老爺，哎呀！喂，咩事啊？老爺，同我鎖佢入間房一日。喂，差人唔可以立亂踏入監房㗎，仲要我踏差人，用咩理由喎？佢亂咁扯紅旗，破壞大家嘅生意啊！唉，咁入唔到罪㗎。嗱，大家聽我講。聽你講，你聽我講啊！佢非禮我啊！佢入監啦！四嬸，報假案有罪㗎。四嬸，乜你咁搏啊？咪理我啦！犧牲小我，完成大我，你要鎖佢啦！鎖佢打我隔離。發生咩事啊？我俾人非禮咯！你俾人非禮？做咩用咁嘅眼神望住我啊？你做咩㗎？我係差人。咁都唔可以用咁嘅眼光望住我老婆㗎。我眼神好怪咩？唔係怪，係唔信我會俾人非禮嘅眼神，係侮辱嘅眼神。講真啦，我真係唔相信一個女人俾人非禮完之後啊，仲會好似你咁精神奕奕、容光煥發嘅。咁你俾人非禮過未啊？從未。咁你點知道女人俾人非禮過之後啊，唔會精神奕奕、容光煥發咧？如果我好似你咁樣呢有人非禮啊，我點知容光煥發啊？仲鬆毛鬆翼添嘛？哎呀，你嘅死仔啊！死仔啊！冇打啦！乜嘢事？乜嘢事咁嘈喧巴閉？乜嘢事咁多人？陳 Sir，呢班人搞出3單 case，第一單就係阻差辦公，第二單就係差人非禮女人，第3單就女人打差人。仲有一單，呢班人集體非禮我。哦，咁仲有一單啊！佢砌我啲生豬肉，放喺司法公證。仲有一單，誣告差人。如果你唔秉公辦理咧，我告埋你㗎。仲有邊個冇 case 嘅？我同我一個二個混雜間房。有啊！手車，
嗱，除咗差人，所有人離開差館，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老爺，唔准講數，會唔會？唔准報案，老爺，唔准多事，唔准你望我望你。走啦，走啦。走走。一個跟個。唔准走，我哋走啦。全靠你俾人非禮咋，仲唔快啲多謝師姐？唔使客氣啦。呢個世界咧有兩種人，一種咧係解決麻煩嘅，另外一種咧係製造麻煩嘅。冇我哋製造麻煩嘅人存在，你哋解決麻煩嘅人邊有存在價值啊？喂，哦，我係啱見到靚女白沙展，係做事認真，做人認真，係唔講得少，係睇唔起男人，係哇，空手道黑帶，搭膊頭會鬆踭，攬腰即死，係哇，好多謝關照，冚唪唥清楚，多謝，係咪九龍總部我嚿波子打嚟㗎？係歡迎白小姐參加我哋西灣嘅大家庭。 Thank you, sir。喂，即刻帶白小姐去宿舍。 Yes sir。女人當差有乜前途啫？女人做啊揾人嫁，揾個大樹遮陰，煮下飯生個仔咪過一世咯。你咁講即算窒我咯哦，唔係，我講笑啫。噃。講笑？講笑會令你升職嘅咩？講笑會令你發達嘅咩？哇！你真係唔講得笑喎。我根本就唔講得笑，我講嘅嘢就係要做嘅嘢，講得出就做得到。咁你有咩做唔到㗎？冇，對我嚟講冇嘢做唔到。哦，咁啱啦，我今朝成朝扯唔到旗，唔該你幫我扯旗啦。你冇理由做唔到㗎。究竟我講錯咩咧？為了推後永客門的死期，我滿腔熱誠的去扯紅旗，換來了責罵、侮辱。哦，你們去死吧！但整天都沒有人死，死了的只是我的尊嚴，兇手便是那掌摑我的女人。我只是請求他扯旗罷了，難道救人性命是錯的嗎？沒有錯的我，失去了尊嚴的我，怎可以讓那掌摑我的女人逍遙法外呢？我會同你報仇。係咪你？係咪你用我房刮咗我爸？你好彩啦！如果我咁樣都入得你間房嘅，我就唔會淨係刮你一巴啦。係你好彩咋？如果你一絲不掛入我房度，我就一槍打落去。啲女人咁唔講道理咧？對唔住。你俾我感覺係非禮咗我嚿餸啊！你做咩啊？我強姦緊自己碗白飯。間時間啊，唔好搞到通台都係，知唔知道？對唔住。地下仲有啊！哇！連食飯都充滿色情意識嘅，白沙展，你同佢住埋一間宿舍，好唔怪係嘛？冇法子啦！唔係冇法子嘅，不如同我住啊！你講咩啊？冇啊，我嗰邊做間房啊！咁俾我去住啊！唔好，
當晚宿舍咁好環境，應該俾啲前輩享用嘅。老爺去住啊！哎呀，白小姐，你去住啊！哎呀，冚唪唥唔好住，俾鬼住啊！請問黃小明喺度嗎？喺度。我終於都揾到你啦！你知唔知啊？我揾咗你成幾個月噶啦，個個都唔知你調咗去邊。我初時仲以為你調咗去守政治部添。你見翻我開唔開心啊？唔好問啲咁難答嘅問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人有時真係好難了解自己嘅。唔好咁文藝啦，前邊嚟緊嗰班梗係你啲學生啦，係嘛 ？Missy，hi。係。呢一位係黃 Sir， 係我半年冇見嘅好鄰居嚟噶。Missy， 原來你叫我哋嚟呢度露營係有目的嘅。千里尋親呢 Miss， 你男朋友嚟㗎？唔係，普通朋友嚟嘅。我搞掂晒啦，一齊游水咯！咪住，我以皇家警察身份向各位同學忠告：唔好食煙，唔好飲酒，唔好賭錢，唔好亂搞男女關係。你就想搞男女關係啊？你唔好亂咁搞男男關係啊！唔好游水。咩話？唔好游水。點解唔好游水啊？因為西灣呢幾日發現紅潮啊！紅潮係咩？唔知啦。除咗紅潮之外，仲有最毒嘅藍魔鬼航空母艦白炸。除咗藍魔鬼同埋白炸之外，仲有鯊魚啊！哇！你咁誇張，都唔知信你好定唔信你好啊？其實嚟旅行除咗游水之外，仲有好多嘢玩㗎。信我，唔好游水啦。我自己啊都好想落水玩㗎，但係呢個海實在太麻煩啦。哇 Sir， 你講到海咁恐怖，咁我係點啊？咁點啫？冇發姣啊！唔姣咪唔姣咯。不如我哋玩時間囊啊！我而家就放一份信報入去，希望1997之後呢份報紙仍然能夠好似今日咁為香港市民講說話。我咧就放呢張亂咁畫嘅地圖落去，希望咧1997之後咧，人哋以為呢張係藏寶圖，揸住佢周圍亂咁揾、亂咁查啲寶藏。哇！乜你咁大政府㗎？嚟緊啦！好嘅，快啲啦！得你咋？小明，你準備放啲咩入去啊？我將呢啲日記放入去，希望呢兩日發生嘅事唔好藏埋心底，藏埋箱底。呢兩日發生過啲咩事啊？冇嘢。人生冇幾多個10年，希望大家好好地咁過呢以後嘅10年。10年之後一齊翻嚟開呢個時間錦囊啦！你梗係行啊！等埋啊！嚟攞住啊！喂，唔好落水啊！放心啦，阿 Sir， 我攞佢翻上嚟噶啦。上嚟啊！冇玩啊！個海好危險啊！芒果、西柚、日本溫室蜜瓜、台灣西瓜，到你啦！到你啦！大樹菠蘿、地捾菠蘿、芒果、西柚、日本溫室蜜瓜、台灣西瓜。望住個心口啲嘢燒唔熟㗎，泰國榴蓮，睇住啲嘢嚟燒啊！
大樹菠蘿、地捫菠蘿、芒果、西柚、日本溫室蜜瓜、台灣西瓜、泰國榴蓮、山竹。好嘢！有件事唔中冇問你咧？問啦。你知啦，嗰樣嘢同你做之前，從來都未做過噶，所以你好後悔咧？有啲啦，我好後悔，點解咁遲先做？哼，鹹濕！喂，你係咪又係第一次啊？唔話你知。喂，講我知啦，你係咪第一次噶？我唔識分噶。我寫低咗嗰晚做過一切嘅嘢，放咗入時間廊度。10年後你咪知咯。誒，輪到你玩啦！大樹菠蘿。唔好咁乸啦你。曾盼能共你相擁無千百遍，如今長夜裏夢會中真的相抱擁似場夢，難拒甜蜜是萬分美照，幾許會驚豔如是微笑望似有電，人已半醉，似笑中早傾心隨性寫意搖動。你與我今晚肩靠着肩，而是以默默情牽。如仿明滅的燭光與燈也轉。迷幻在你的眼波中，不可相信難醉。如沉默不知初戀，多少次輕碰撞。原知情是已當人已半醉，似笑中早傾心隨性寫意搖動。你與我今晚肩靠着肩，而是以默默情牽。好嘢，我翻宿舍瞓。明滅的燭光與燈也聽日見啦。迷幻喂，起身啊，起身啊，快啲起身啊！喂，快啲起身，快啲起身啊！肥仔唔知去邊啊？Miss，肥仔成晚都冇翻過嚟啊！點啊而家？Miss，肥仔咩咁嘈啊？嚟啊！肥仔唔見咗啊？咁去揾啦，分頭去揾啦！快啲行，你我哋嗰邊啊！肥仔，卡文啊，去嗰邊揾啦！肥仔，肥仔，肥仔啊！喺邊度啊？肥仔，我諗肥仔唔喺呢度喎。都怕係啦，我哋分頭去揾啦。不過你唔好去咁遠啊！好啊，肥仔啊！肥仔，肥仔，肥仔啊！真係論盡，去咗邊呢？肥仔。
流流嘈喧巴閉，失蹤未夠24小時算失蹤咩？我有分數啊！阿 Sir 啊 ，Miss Wong 都唔知去咗邊啊！係呀，唔好嘈啊！嘈到我心都煩晒啦！喂，嗰度好似有嘢啊！小明啊，快啲拖佢上嚟！你有冇得救啊？肥仔，肥仔，老爺幫手啊！哦，嚟嚟嚟！肥仔啊！肥仔，肥仔，肥仔，肥仔死咗啊！肥仔，肥仔啊！肥仔啊！肥仔，冚唪唥唔准喊啊！我仲未死。5726，我拖條屍翻殮房，寫個聯方翻嚟。Yes sir。你冚唪唥今日翻差館同我工，跟住冚唪唥翻香港。阿 Sir，Miss Wong 都為我揾到。傻嘅咩？佢仲係細路咩？你驚會學㗎？一陣間會扶到㗎啦。唔准喊。肥仔。沒有錯的我，失去尊嚴的我，怎可讓那掌摑我的女人逍遙法外？咁我咪打錯咗佢。估唔到真係有水鬼，都係做定啲準備功夫嘅。喂，老爺，小明啊，仲未揾到 Miss Wong 喎？係啦，人又未翻，電話又冇，要唔要報警啊？黐線㗎，你係警察嚟㗎嘛？衰咗，我講錯嘢。天光至算啦，嚇，係咁先啦。乜喺度嘅？你去咗邊度啊？我哋成日揾你啊！係咩？你哋真係成日揾我咩？你唔知嘅咩？我乜都知，咁你又知唔知啊？知咩？我係幾咁愛慕你。知唔知？知唔知都好啦。呢個時候唔好講埋啲咁嘅嘢。夜半無人私語時，而家唔講，幾時講啊？你知道嗎？由你燒衣俾我愛人嗰晚起，我就對你留下深刻嘅印象。燒衣俾你愛人，可能你覺得我好花心，但係陰曹地府，生活簡單乏味，唔搞下啲男女關係好悶噶嘛。我唔知你講乜嘢，不過我從來冇覺得你花心啊，相反，我覺得你太痴心啦。係啊，我係好痴心噶。仲好黐身添！哇！乜你做咩啊？你當我手指係糖啊？我當你成個人都係糖啊！冇咧，冇啊！喂，冇！有人啊！有人！唔理，有人都唔理啊！唔係你，真係有人！一陣至話，一陣至話嚇。係。係。唔好意思，打攪晒。唔打攪，唔打攪。咩事啊？哦，紅豆沙俾你嘅。俾我嘅？嗯。哦。對唔住啊！對唔住？
你同我講對唔住？哦，你攞去食咗佢啊！咁嘅，我睇咗你早2日嘅記，知道怪錯咗你，所以哦，對唔住啊，我咁樣對你，知錯啦咩？你大人有大量，原諒我啊！你真係唔肯原諒我呢個殺人兇手啊？殺人要填命噶噃。咁謀殺尊嚴要賠翻啲乜嘢啊？你謀殺尊嚴，唔好就推我。梗係要賠翻啲尊嚴俾我咯。咁人哋特登煲糖水俾你食，又同你 say sorry， 咁都仲唔算失尊嚴啊？唔算，有排都唔算啊。咁點至算冇尊嚴啊？無端端俾埋啦老細餐勁嘅，咁啊差唔多啦。賤格！我殺你個尊嚴！啊，你喺度等等，我去搵老爺吓，你字面。咪閂住！我問你，你係咪好中意佢？聽唔到啊！我問你，你係咪好中意佢啊？我係咪一定要答你啫？係，一定要。我嘅私人感情問題冇必要公開啊！咁你憑咩同我爭啊？爭？哦，原來佢以為我中意黃小明。愛情嘅嘢話嚟就嚟，話去就去，唔係話靠爭就可以成事嘅。哎呀，聽我得戚成哥個樣啊，搞到同我爭添啊！夠唔夠膽同我咬下手瓜啊？我對任何運動都好有興趣。你嚟啊！你用力啦！同我鬥，輸咗咧。點可以一招定輸贏㗎？點睇啊？死物嚟㗎！你點可以喐手打人㗎？我點止打你啊！點解會咁㗎？我唔係有心㗎，我唔係有心㗎，我殺死人啦！我殺死人啦！憑你可以殺到我？仲唔過嚟執翻個頭？起身啦！仲瞓喺度做乜嘢啊？你睇下你個樣幾呆，吸翻正佢先。有本事再嚟過啊！你咪人，你咪人嚟㗎？你係鬼嚟㗎？鬼啊！冇啊！冇啊！死八婆啊！同我爭！得志就嚟，得志嘅！我而家頂你個肺，頂你個胃，打到你冇得爭！
喂，你兩個做咩嘢啫？做咩打交啫？唔係打交啊，係佢打我，佢唔係人嚟噶。你至唔係人啊，打成人哋咁。哎呀，有事慢慢講，唔掂咪講到佢掂噶嘛。同鬼講，有得講咩？鬼同你講啊，打到人哋咁傷。唔好喊啦，你又係嘅，明知自己空手道黑帶就唔好隨便出手嘛。係咯，咪隨便出手啊！我頭先出腳踢甩佢個頭，佢都搏得翻噶。哇，你真係大話西遊喎！係啊係啊，一腳可以踢甩人個頭，你踢啊你踢啊！你唔好亂嚟啊！唔得，我要證明俾佢哋睇。哇，你唔係啊嘛？你哋睇到噶啦，佢鬼上身啊！你哋要小心啲。你哋真係信佢唔信我啊？哎呀，點信你喎？無情情踢人一腳，所以話女人打交仲狼過男人啊！嚟，唔好喊，起身啊！哎呀，老爺，冇事嘛？做咩啊？唔好埋嚟，唔好埋嚟！老爺，你點啊？哎呀，你點啊？腦震盪啊！哎呦，你睇。快啲啊！嚟，搵呢個頂住！嚟㗎，用力整啊！哎呀！做啊！佢開唔到㗎。姐姐。又嚟？豬沙蛋啊！掂咗啦，掂咗啦！喂，老爺，掂咗啦！喂，佢都掂埋喎。真係有鬼㗎！你啊，年少無知，見識少，但係精力旺盛，所以時刻有幻覺。輪到你啊，唔聽貌美身材好，但係始終都係女人，所以感情用事當錯覺當直覺。你啊，恃老賣老老頭老，烏啄啄白露為霜，唔睇錯聽錯，唔聽錯講錯。唉，食鹽多過你食米，行橋多過你行路啊！係，你食肺炎食塞米，行斷橋行錯路。所以多個係冇用㗎，係有用嘅。今日做幫辦嘅就係你，做一柴嘅就係我，你哋話係咪？啊？你分析嘅全部都啱，不過呢度真係有鬼㗎。唉，唔使講，證據，我要有鬼嘅證據。你唔能夠啊，如果間搞到亂七八糟，有幾隻子彈都好，就證明呢個世界有鬼㗎嘛。如果有鬼啊，我宿舍有鬼，呢度就有鬼啦。你睇下呢度幾乾淨。但係唔同喎，唔准再講鬼，邊個再講鬼，我一槍射死佢。嘿，各位早晨，早晨。阿 Sir，
My name's 坤西，係嚟捉鬼嘅。Get out！我嘅儀器磁場有顯示啦，呢個地方有啲唔正常嘅。我嘅第六感都話俾我聽，呢度有啲唔正常，係咪啊，老爺？我就冇第六感，不過我1、2、3、4、5感都話俾我聽，呢度好唔正常啊！你想嚇死人咩？我俾你嚇死啊！真啊！喂，大家四周圍揾下睇有咩特別嘢啊！周圍揾下，周圍望下好啦。行啦。喂，咁恐怖都係唔好制啊！唉，周圍揾下啦，一老木咁企度行2步唔會死嘅。行啊！一步，喂2步，小心啲啊！得啦，我會噶啦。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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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命！救命！接住我皮帶，喂，好痛啊！拎住，攞命咩？喂，喂，揸住啊！唔使你救我啊！唔使你救我啦！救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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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救命！小心頭髮字啊！呢邊過啊！快啲救我！救命啊！快啲救我啊！哇！你唔使除咗褲少少落去救人係嘛？跳落去，我就嚟有咁偉大啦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接住啦！快啲！幫手！阿娃，你好重啊！你唔好放手啊！有嘢棘住我隻腳啊！嚇！棘住啊！棘住啊！快啲拉啦！拉啊！伸手啊！咩手啊？我慢慢點！你係喎，真係有料喎！仲棘住啊！唔好放手啊！嚟拜拜啦！希望隻鬼唔好再纏住你啦。黃小明老嘢白家健坤西，你哋去晒邊？班仆街啊！等翻嚟咧，一槍打死你！咦？啊！喂，又有料到啊！係啊，前面係咩方向嚟啊？係差館。
點解喺度演㗎喎？嚟！邊個喺差館門啊屙尿？小明啊，唔好日日拖埋你落去㗎，水鬼嚟啊！快啲打電話去東灣差館，揾人幫手。哦。睇電話。喂，你聾㗎？呢度都聽到電話聲啦，聽到嘛？喂，東灣差館。我哋處長浸死咗啊！咩話？真㗎，佢俾水鬼掹咗落海啊！俾水鬼掹咗落海？戇居。咩戇居啊？總之有人戇居啊！邊個戇居？邊個話戇居？唉，戇居已經係我哋生活一部分啦，仲有邊個話我哋戇居啊？戇居，打牌啊！小明，嗰邊點話？佢話我戇居喎。夜媽媽，我哋點揾喎？唉，就算日光日白，你想撈翻條屍都唔係咁容易噶啦。其實同大海撈針冇分別嘅咋。哎呀，撈屍又點同撈針呢？小明，聽日同我準備個西瓜。西瓜？喂，有冇科學根據㗎？冇喎，不過有歷史根據。西瓜點會揾死屍咧？西瓜國語點講？絲瓜。咁咪係咯，絲瓜，即係揾絲嘅瓜。小明啊，送個西瓜落海。係。你究竟識唔識游水㗎？我冇話過我唔識游水啊。老爺，請求你一件事。咩事啊？借你個護身符用用。個西瓜點會沉落去咧？條屍就喺下邊，快啲潛落去。哦。
喂，閂埋啲窗啊！我去啦，天濕晒啦。唉，啲咁嘅天時，條屍擺到天光，臭到冤都似。臭都冇法子啦，打風落雨邊有人嚟收屍得㗎？哇，唔係咁猛係嘛？你咪生人唔生膽啦！頭先係兩條線唔覺意碰埋一齊，所以產生火花，係陰陽相撞所產生嗰啲火花。你試過有呢啲火花未啊？咦？我副嘢有反應嘅，係定啲，係我隻手揩到佢，產生火花啫，冇理由噶。咩冇理由啫？係嘛？呢點響邊度啊？部嘢撞過嚟，等我糾正翻個本位，我要計翻個本位嘅位置，先至知呢一點喺邊度。等我計計先。又話燒咗個豬籠之後就會雲無棲身之所嘅，而家部機仲響嘅，喂，會唔會你部嘢亂點24㗎？如果真係雲無棲身之所，咁啲鬼魂會去咗邊呢？不在五行中，便在三界內。咁就去咗邊呢？五行就係金木水火土，三界就係宅界，唔係宅界，係天界、地界、人界。唔係，我係話個本位同發光嗰點集埋一條界啊！而家個本位喺差館，咁咪即係呢度有啲唔妥。佢望晒你啊，好似特別中意你咁啊！唔係啊嘛？喂，個符咧，攞嚟啊！唔好啊，唔好啊，你攞支電棍啊！點喎點喎？喂，繼續繼續！你哋走啦，走啦，走啊，走啦！放手啊你！放手啊你！放手啊你！哎呀！唔使驚啦，我斜住佢，斜住。啊？我唔關我哋事啊！我哋走啊！喂，我點啊？老爺，你點啊？老爺，哎呀，有事腦震盪啊，腦震盪啊！哎呦，喂，溫佢入大龍，我哋入細龍喎，去啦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啦，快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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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乜你咁論盡㗎？唔係，佢入唔到嚟㗎，到天光佢就冇符㗎。佢過緊嚟喎，我哋點啊？我都唔知㗎，我都冇符㗎。我有辦法。等佢插條鎖匙入我個窿度，我就掹咗佢嘅。插入去啦！喂，你個窿唔似啊，跟我嚟啊！你估佢信唔信啊？我就唔信啦，佢我就唔知。佢信啦，快啲攞鎖匙，快啲嚟！信你老母！點解你唔打佢啫？我根本就冇辦法同佢打。整落佢！老爺，你點啊？你點啊？我冇事，真係冇事嘛？咁我哋而家點啊？外面大風大雨，又冇船，又冇車，又冇飛機，有乜點喎？我哋唔可以停留太耐㗎。如果水鬼上翻起身，咁我哋咪大鑊。既然係咁，我哋不如送佢去東灣差館，起碼嗰邊多啲人啊嘛。你話咩話？有隻水鬼上我哋處長個身，你都戇居㗎。你兩個揾嘢抹乾個地啊！我要閂翻道門啦，唔係再轉你咪變濕個地㗎啦。究竟咩事戇居？呢單嘢就唉，唔使講啊！戇居嘅事點講都係戇居。咩料啊？鹹魚？我梗知係鹹魚啦，呢個係鹹魚袋啊嘛。我係問大唔大鑊啊？有冇手尾跟啊？唔做得唔得啊？咁啊！根據程序同區域劃分，我哋可以唔做嘅。 Very good。喂，唔係喎，幫辦呢個嘢好大鑊㗎，搞得唔好手尾好長㗎，所以我提議啊。好，老屎忽即係老屎忽，搞得唔好手尾好長㗎喎。既然係咁，我哋乜都唔好搞，將佢擺埋一邊，聽朝上去總部。咦？呢份咩嚟㗎？哦，喺度扶阿 Sir。發現屍體嗰時有㗎啦。唔係啊。咁搣咗佢啦！我哋要保持屍體發現時嘅原狀，唔好多啲嘢少啲嘢，費事跟手尾啊！頭佬，搣咗佢，Yes sir。喂，唔好啊！搣咗道符，條屍會喐㗎。戇居，沙先話有，搣咗佢，Yes sir。喂，佢真係會喐㗎！喂，你將條屍搬入倉，
我哋繼續我哋日常嘅工作。雞巴蛋，你搬。嚟，我幫你。嚟。喂，你兩個企喺度做咩？佢搣咗道符啊！嚇！咁點啊？喂，幫手抬條屍入去，費事阻住晒。快啲去啦！呢度有冇電線啊？士多房有啊。你嚟幫我。你嘅官司，我有嚟準備，急住條屍啊，隨時有變化㗎。喂，爽啲手啊！喂，你哋整還整啊？咪先你當攤啊！喂，小心啲啊！做咩啊？死得唔眼閉啊！仲擘大眼，幫你又唔知，眯埋眼。好。喂，啱條屍擘大眼定眯埋眼？嚇！眯埋眼嘅喎。哦，我見到佢擘大眼喎。爽啲啦，咁立㗎。阿 Sir， 變啊變啊，條屍擘大雙眼啊！阿 Sir， 好。喂，阿 Sir， 唔係嚇你㗎，隻水鬼係好猛㗎，佢而家現形啦，你哋好走啦嚇！乜你咁煩㗎？鬼巴蛋，你睇下咩事？我睇過㗎啦，叫佢嚟睇下，幫你打兩手啦。陳先華有，你睇下。Yes sir。當我㗎，你嘅咪你嘅咯。一熟，唔該晒，清一色三辣，磅水磅水，速速。冇搞錯啊！一坐低就出廠。咩事？做咩喂？咩事啊？你嚟啦嚟緊啦！冇事冇事，入面燒標紙啫，我好快會整翻噶啦，攞支電筒俾我啊！哦。請問有冇電筒啊？我有，我攞俾你。喂，攞多兩支嚟叮當啊！老爺啊，嗰條屍人擘大雙眼啊！真係真㗎。唔該。快啲喂！啊！嚟啦！電筒嚟啦！嚟啦！唉，都係攞支電筒啫，係真係。整實啲，跌落嚟㗎會。點啊？唉，快啲啊！繼續啊！唉，你綁實佢先，冇俾佢停啊！點啊？嚟。點啊？冇事啊。起身啦，打多手啦！你班人打啦，你咁渣。行啊！唔打咪唔打啦。好，沖翻個靚涼先。哇！嗰張台咁濕㗎？哇！屋頂漏水啊？冇啊，邊度有漏水啊？係我出汗，我覺得好熱，打色啦。哇！你未試過出咁多汗㗎喎，你咪唔妥嘛？咁多事啦。
冇理由咁多汗㗎喎，唔通上咗佢身？真係上咗佢身。打咩啊？發咗啊！阿爽啦！喂，唔知佢講你咩咧？係咁督你背脊喎。做咩啊？冇嘢。停好。收下。打完。OK。老爺，哎呀，哇，哎呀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嗰啲嘢發作啊，發作啊！哎呀，快啲閂門！唔要啊，埋嚟開槍啊！唔要啊，再嚟打自己啊！阿 Sir， 冇啊，阿 Sir 冇啊，冇啊！唔要啊，再嚟打佢啊！冇啊，冇啊！喂，你頸有朱砂，嗰隻嘢怕你㗎，你頂住佢，頂住佢。頂住啊！頂住！有麻雀唔打，玩麻鷹捉雞仔，喂，咁都捉唔到㗎！哎呀，你行開啦，等我嚟啊！大麻鷹嚟捉你哋啊！嚟啊！我嚟啦！我嚟啦！我嚟啦！咩啊？我唔得，係要佢啊！電死佢！死佢老餅啊！哇！你講嚟，講完啦，老大都搏一搏啦！呢邊啊！我有朱砂㗎，你怕咩？
翻入嚟啊！隻水鬼殺咗草仲犀利㗎，翻入嚟！翻入嚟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入嚟啊！我開槍射翻佢㗎！快啲啊！我只係頂住檔㗎咋，快啲翻入嚟先啊！快入嚟啊！走啦！喂，黃志明，停咗佢啦！隻水鬼未死㗎！嚇！哎呀！做咩咁多水㗎？梗係雞巴蛋沖完涼唔記得閂水喉啦！快啲閂水喉啊！哦。水喉冇開到啊，係坑渠水湧晒出嚟咋。弊，水鬼可能負水上身，喺我哋其中一個人身度。嚇，肯定唔係我喎！水鬼上身會出汗，全身濕晒㗎。哦，而家我哋都係全身濕晒嘅喎。水鬼啲汗特別鹹㗎。啊，我淡㗎，自己奶信唔過嘅，我哋互奶。胡奶，你奶我咯。嚟，我哋大家圍個圈。嚟，伸隻右手出嚟互奶。嚟啊！邊個奶到邊個鹹嘅？佢好鹹㗎。喂，關你唔可以之前㗎。女人點有關制㗎？唔好埋嚟啊！呢個全世界最猛嘅女人，驚未？驚咧！我係全世界最善良嘅男人。
老爺，掹咗佢，掹住佢！哎呀！嗯？喂，打佢啦！打佢啦嘛，打啦！而家點啊？哎呀，喂，家姐你嘅電話有冇打我你？俾我見到你，我一槍打死你！呢個時候唔好玩啦！玩咩啊？你隻手咯，嚇，兩隻手，咁嗰隻咧？手喺度啊！救命啦！救命啦！救命啦！仲唔快啲嚟幫手？快啲啊！仲走打先！要走啊！仲唔走？阿 Sir， 你好粗啊！唔使俾面我哋㗎，嚟低佢！幫手啦你哋！我唔得啦，我唔得啦！哎呀，你唔好走住，唔好走住啊！我唔得啦，我唔得啦！哎呀，我真係唔得啦！太遲啦，佢走咗啦！攞把關刀插住佢隻腳。哦，四眼仔，跟我嚟。哦。點啊？係。而家點啊？擔住佢。嚟，揸住。黃小明，捏住佢條頸，我捏佢條頸，快啲啊！阿 Sir， 一陣你負責後處生落個口。
槍，走啊！仲唔開槍？快啲開槍啊！走啊！走啦。點解係我嘅？